Sorry.好忙啊！你冇嚟過呢度啊？有，以前嘅時候咩都冇嘅呢度。哎呀，呢度好貴哦！呢啲樓友屋都1500-16蚊租啊！嚇！呢啲樓友屋，呢啲樓友屋咁細間都係咁貴啊！我睇對面都要差唔多，最平都要700-800蚊，對面嗰啲啦，嗰啲好板屋貴啊！好貴，依家好貴。你知嗰啲間都賣得成100萬㗎？係啊，好似唔使錢咁啊！都係啊。